你跟我，我哋3個人前面睇前面。哦。嗰啲嘢，呢啲夾你有2支 lock， 你有2支長貨應該夠咯。你諗下點樣令一隻夾插得到啊？傾咗。你夠3啊？即刻衝出去攞翻我夠3啊！你睇佢。算啦，仲係諗住個話拍先。走。係咪開咗啦？未。不過。即係清醒啲嘢啦，得我講我之後。我發覺咧 P 先打超好啲。係啊，上次有個 P 咧有錯搞到超，將佢啲超做過嚟搞，之後佢打奇怪，好大嘅。係咪呢度唔係有個咩嘅？死！睇清楚。我啱啱殺咗個，啱咗死。繼續我哋行翻。死咗咩？3個1。我死咗出嚟先。好仲行過去，我啱啱係死咗佢住。死人！